認真，就等今晚約會講起結婚。幾時入啊？讓我的和你的宇宙，從那天邂逅。好，歡迎大家嚟到色戒。耶！各位大 Sir， 你坐喺度都係賴嘢嘅喎。我爭啲遮到你，遮唔到而家，我低啲低啲。各位大 Sir， 我哋擺到歡迎嚟到最後一 round 嘅比賽。有冇人想聽劇透？我要開你個 live 先睇到啦。我要睇下，開下先。開個 live。所以自我介紹㗎，我哋其實禮拜五咧，啲人應該係好多都係咯食緊飯啊，出咗街11點咯喎11點宵夜咯。你咁乖咁早翻屋企？係。各位星期五有冇睇 Dicers 啊？有啱啱睇完，好好玩啊！好似大家係咪睇唔明做緊啲咩咧？你咧？我哋而家即場，睇得明啊！我哋而家即場有 Q&A。我都睇唔明。如果有關遊戲玩法，我哋可以即場解答。你解答到咩？就又會派出 Jason 去解答。OK，冇問題。係喎，大家有啲咩喺電視節目入面睇唔明咧，想問我哋啊，因為有時我自己睇都未必明晒，太複雜嗰啲遊戲已經，如果節目時間太短啦。又或者一啲細節你想知，有啲細節。我棘住咗我個有人啦。問，有人拍到車未？拍到未啊？拍到車未啊？頭先係邊個要拍車啊？我要拍車。冰要拍車啊？我唔使拍車，所以我會打錯字。係 Jeremy 諗住好似係搭地鐵過拍車，係咪啊？你搭地鐵過嚟啊嘛？同哥頓一樣。係咩？嗰度搭地鐵嘅。拎住咁多人搭地鐵㗎。係啊。拍過，而家 Jeremy 嘅新名係拍過，拍兄定拍過好啊？拍過啦。啱先啲。有人問阿冰點解未玩先用粒色？咩叫未玩先用？哦，大話式。其實你節目好似有講。其實我有講㗎，但係佢咩啊？佢快播咗啊！嗰10分鐘點解啊？就係因為咧，如果我依家即刻用，我就可以即刻俾一個人嘅金水。係。即係起碼有個人可以知道佢一定係好人，或者佢一定係壞人咁樣。咁我就縮窄咗個範圍。即係有嘅，我大中成10個人，有幾多人啊？連埋嘉賓有幾人？我哋6個加3個9個。其實都唔易咯，即係用咗粒色，就算問咗一個人都係9分1機會問到。咁你一定知佢好人啊嘛！但係佢問 Jason 係出色嘅。點解因為問我咧？嗱，點解係問 Jason 係因為咧佢未 roll 機之前你個樣唔知點解好尷尬，成日都佢個樣成日好似好鬼咁樣，就覺得佢係好奇怪嘅。接近人西高嘅阿冰。我覺得咩啊？有冇機會我天生嘅樣我哋講緊表情啊，我哋講表情。表情嘅表情。你講 no offence。no offence。有講佢。呢隻我哋拍節目期間咧，好多時都係咧唔係真係玩嗰隻 game，而係憑樣嚟判斷咯。所以好多時咧，所以你要成日俾人反對㗎嘛。純粹係私人恩怨。係私人恩怨，同埋一係就我，一係就 Jason 啦。Jason 有時佢唔了解啲規則咧，大家就覺得點解佢唔出聲咧，就會懷疑佢。所以 Jason 係經常每一集都俾人懷疑。就係上一集。咁都關我事。頭先不停用手機啊！因為我計緊嗰條數啊。呢條數最後嗰個9宮格嗰個啊，我攞個手機係啊，我都驚大家誤會啊，因為我嗰時係攞緊手機攞嚟計啊。係。聽日大家就會知啊。因為9宮格嗰個係超難計，我都好似係我冇 search 攻略嘅，但係我真係認真攞部手機去開嗰個秘密屋喺度計嘅。誒，但係好似都唔得嘅喎。係啊，喂呀！好似都唔得㗎喂，出茅招。係啊，好似係唔得嘅，係唔可以攞其他嘢出嚟㗎嘛。佢話唔緊要啦。佢有冇特別講嘅？佢冇特別講嘅，但係都唔得嘅。有冇寫先？嗰個簿仔入面有冇寫先？你熟讀嗰啲規矩嗰首？好似冇。其實佢嗰日好似有講唔可以嘅。如果你可以，咪即刻上網 search 答案咯。其實9宮格。咦？點解你咁在意嘅？你係壞人咩？喂，冇劇透。嗱，我係下集一開頭就知嘅啦，應該我估下。我唔知，我哋都唔知剪接係點，因為應該下一集就公佈㗎啦，都差唔多啦。但係又冇理由而家或者用。係啊，冇理由依家等多2日啦，我哋公佈晒所有嘢，唔好睇。如果你而家咁樣講咧，而家製作組如果睇到我有 live，超緊張喎。係阿傾啊，跟住即刻要電嘢要改嗰個聽日嘅。
過幾日嘅嗰時。咩啊？上次我哋去嗰個sales parade 咧，我哋講嘢咧，佢都勁緊張，勁驚我哋劇透咗少少嘢出嚟。係啊，唔可以講人名有時。唔可以講自己做過啲咩，好難講咧其實。係啊。有人問實際拍攝嘅時間係咪耐過電視播好多？我哋呢度拍幾耐啊？例如頭先嗰個 game 應該係咪4-5個鐘啊？其實我哋拍咗好耐嘅，拍咗4。我哋凌晨開始，唔係夜晚開始拍㗎。我印象中嗰個 game 係4個鐘以上咯。好長。有4個鐘以上。有嗰個係嗰個耐啲嘅，最長啊，最長。即係例如坐喺度，我哋上一集坐喺度班房玩嗰個 game 就應該係估2個鐘係啊。因為我哋玩得太認真。係。同埋呢個佢唔會剪出嚟嘅嘢就唔拍劇透啦，節目組係有少少中途咩啊？中途好似失誤咗少少嘅。我係即係有發現有啲問題，跟住所以我哋先要 extend 咗少少去玩。但係又喺嗰個情況底下係最公平咁繼續遊戲嘅。係。咁所以係我咁拍嘅係咁噶啦。冇錯。拍下發現有啲咩問題咪即刻修改啊！要再拍過咯。節目組已經好叻㗎啦，有嗰人釘 game 啊咁樣。好似係佢哋自己釘㗎嘛。自己釘。你幫到我邏輯，多謝。搞錯啊！木都唔差。阿森講啊咩啊，live 還 live，希望冇人劇透。超驚哦！諗下先，劇透嘅。其實下一集係咩啊？下一集係咩？我唔記得咗。唔記得係咗。咪係啊？啊係啊，揸車啊，商場係嘛？哦。我哋好勁啊！我哋斥巨資喺商場嗰度舉行咗一個賽車大賽。時速90。仲有見到一架紅色嘅跑車。我前幾日生日會攞咗啲卡出去抽，每人咪有幾張嗰啲卡，5-6張嗰啲咩卡？投票卡啊！我攞咗俾我 fans 抽晒。好開心喎！投票卡咩？投票卡。我哋喺商場玩咪每人有唔同顏色嘅車。點解有嘅？係咯，你有貼嗰張好硬冇人俾到我哋咩？有啊，我都攞走咗。佢話唔要喎，所以好多時。但係唔知抌咗未？我哋冇攞啫。我攞走咗。嗰陣佢送金幣俾我哋。係啊，金幣嗰時嗰條金幣想我想要。要金幣啊！點解你 fans 聚會唔叫我哋嘅？我哋都係你 fans 嘅。嚇，要俾錢㗎喎。俾錢先去。所以啲費事啦，費事你係拗免費啊！但金幣真係想攞喎，個金幣係幾靚喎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啊，我覺得節目組如果咩？可以嗰時可以排一排嘅，大家就。我問過㗎，話點解我哋咁抌本嗰啲金幣全部鏗鏗聲咁貴咁重手咧？寫晒我哋啲，又寫晒 Dyson。係啊，嗰啲金幣係因為佢話如果之前試過用膠嗰啲冇質感啊，拍出嚟咧啲聲都唔好聽，所以佢哋寧願俾貴啲去整啲真係金幣。我哋啲色仔都靚，不過你實知啦，你攞咁多翻屋企。嗱，色仔又靚，色仔我而家屋企仲有10粒8粒，我攞到好多。你嗰時係咩？拖成袋翻去啊？唔係一袋，我求其一隻手揦咗10粒8粒。但係之後因為我之後就話唔出茅招啦，咁樣我就收晒屋企。就係耐唔耐攞嚟拍下節目，就冇真係再攞啦。如果有機會，我哋開第二季再攞翻出嚟，應該冇人記得嘅嗰時候。咁金幣有用啲喎可能。金幣可能金幣有冇用咧？有機會，大機會啲。第二季1粒鐘啦，真係。係，我都覺得第二季應該要長啲。阿森同唔同意啊？係啊，阿森同唔同意？係啊，而家半個鐘好唔夠頭，同埋大家都好似唔係好睇得明咧，有時會因為太急。係，其實真係有啲門檻嘅呢壇嘢。係啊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每隻 game 都係參考某啲 board game 嘅，所以可能有啲家庭觀眾係會好熟讀個規則，知我哋玩緊咩啦，唔使睇規則都。但係我哋頭先都有發現節目組係有而家喺 IG 擺咗個規則先俾大家睇 game，所以可能大家咁樣睇咗咧，嗰個觀影就會好啲。OK，所以呼籲大家未睇每晚嗰一集之前上去 Facebook 啊，係嘛 ？IG 度睇翻個規矩先，熟讀咗規矩你就好容易明到我哋玩咩啦。通常佢收埋喺第2版嘅，係，跟住死啦！其實佢哋冇諗住剪㗎啦，而家要剪啦。其實得一次。好多街校食博嘅都係嘅，我都唔識。所以其實我本身都唔識。我覺得好多節目組我哋有特登剪我哋啲胡鬧啊、啲玩嗰啲嘢出嚟。其實本身我哋拍攝嗰陣咧，好多我哋都唔識玩嗰啲 game，跟住然後我哋係試 game 咯。每一次我哋就會試玩隻 board game 玩1次2次先，跟住先再去真係玩嗰個遊戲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嘥，起碼每一次都嘥1個鐘。係啊，每一次都係有半個鐘，到1個鐘去試
game。好似大概個程序係我哋試 game 啦，就係真係玩 board game 試完之後我哋就食飯啊，咁樣唔知點樣休息1個鐘先真係開波玩。每日嘅拍攝。仲要咁樣都係大部分人明啫喎，所以其實節目組已經剪得好清晰㗎啦。不過係難嘅呢件事本身。Jason 有時都未明。咩話 ？Jason 有時候玩完隻 game 佢都未明嘅啲規則，佢哋係唔係好留心聽規矩。明㗎明。佢有時會下一集翻嚟同我哋講，上次原來係咁㗎。唔係啦，我通常咧，我係玩完嗰晚翻去，我就係咁諗，我係諗成日玩嘅，跟住先發現，原來諗咗一晚，原來可以咁玩嘅。原來可以咁。但係其實阿冰都唔明，所以佢而家冇出聲。我明啊，我明晒㗎。但係你哋兩個似係最唔明規矩嘅咯，好多時都。唔係。係㗎，阿冰。你誤會咗。真係㗎。唔係啊，真係唔係㗎，我真係明晒㗎。佢好弱㗎嗰個否定求救嘅眼神。係啊，阿冰好叻㗎，佢明晒㗎。明晒㗎，你睇清楚啲，你就會發現其實我係明嘅，不過我係有自己諗法咁。即係我真係有自己諗法，我先咁樣講，即係唔係話唔識玩咁樣。我想劇透一樣嘢。係。講咯。就係小心啲啊！遲啲喺節目入面咧，節目組會喺某一啲遊戲入面暗中地滲咗大家嗰個智商排名。哦。所以到時就可以睇下。有咩？即係第一集都唔係。第一集唔係我。唔係真㗎。唔係第一集都係，你記唔記得有一集啊？我哋要排嘅咧。知唔知一年班完班上哇！嗰個好玩啊！嗰個我好介意。其實會唔會唔剪出嚟嘅嗰度？唔知咯。會啦。好短可能都會嘅，都應該會。集。其實我哋而家講到好吸引，佢就會剪翻落去㗎。即刻改動。但係嗰個好好玩啊！其實嗰堆 game 都好係幾好玩，幾好玩。係。咁呢個可以劇透少少啊！就係中途我哋其實係有分開，唔係6個人一齊玩某啲 game 嘅。頭先我哋講嘅嘢就係我哋分開咗啦，總之。係。都兩邊氣氛都幾唔同嘅。係啊，都係爾虞我詐咁樣咯。好喎，佢哋嗰邊好似好。你就真係劇透啦！節目。我未講晒，我就話總之有一邊就friend 啲，有一邊咧就奸詐啲咁樣咯。即係我冇話邊個係邊個，即係其實咧，我覺得觀眾已經大概知道點樣分組。如果要咁樣講嘅，你覺得奸詐係邊個？你覺得邊個係奸詐？邊個？我問觀眾㗎嘛。阿森話：求下你哋唔好再劇透。不過我哋試下挑戰底線咯，挑戰到劇咗好似劇得透少少嘅要。大結局。最後一集有。太急。有啲耐喎。好想講。想唔想知最後邊個？喂，不如我哋每人對大結局講一個關鍵字啊！我先嘅。咩叫關鍵字？關鍵詞咯，唔知關鍵詞咯，即係我哋要使乜連埋嘅？唔使㗎。你可以講個3字咁都得㗎。即係我講一個先啦。好啊。面具人。咩嚟㗎？你唔記得啊？你唔記得啊？OK。咩嚟㗎？有。呢個好雜，呢個係有個人。面具人。OK。哦。講嚟食飽啦。對唔住。你經理人做咩咁曳啊？係咯，阿冰。喂，唔好意思。你講嚟聽下先啦。你講關鍵字啊！你講關鍵字啊！你講咗咩意思啫？你睇咩啊？哦。未搞先係講個關鍵字。我知。我先有啲咩一個？好驚喎！我真係驚。多樣性。OK，多樣性。講係最尾一個 game 喎，係嘛？都係最尾嗰集咯，最尾結局咯。多樣性。賴緊料啊！心喺屋企。好難啊！心有講咩？得。Times 之後係咪啊？Times之後就分組咯。就分組㗎啦。呢個因為有人抄到。開箱仔啊！有人抄到咧，ViuTV 未有嗰啲集數預覽嘅，係啊，其實已經寫咗出嚟，都係呢集。好。喺邊度？有吉睇入邊嗰個啊！哦。呢個啊！在之後啊！我係開箱仔啊！其實投咗啦，我哋。喂，俾我哋講第啲啦！有人話
米演技好好喎，會唔會考慮進軍電影院啊？冇考慮過。我俾佢呃咗啊！俾佢呃咗啊！點解啊？你第一次做壞人開唔開心啊？唔係第二阿心次做壞人。係愛定係乜嘢會俾佢呃到啊？同情咯。哦，唔該晒你，多謝。心痕。好好。阿心喺度講，不如試下建議觀眾陣營 game 要睇兩次先。點解要睇兩次先？陣營 game 要睇兩次，係咪即係你？係咪？今次嘅陣營定上次嘅陣營？定下次嘅陣營？係咯，一次好多次啦陣營 game。阿心講清楚我係咪先好喎。係咪即係喺未知嘅時候睇一次，然後到你知道咗佢係壞人之後，我哋再睇多次就有另外一個睇法。阿心啊，我哋啱先話節目組講嘢好清楚，你睇下你。啊，我明啦，我明啦。你明啦？OK。嗱，得我個明。係咪㗎？啲人話我哋嘅劇透已經完咗啦。一個關鍵字講咗兩個關鍵字講咗兩個，好難講啊！兩個。真係驚賴嘢啊！講完出嚟就知道結局。咪講啲顏色咯，或者嗰時大家嘅衣着。西裝。嗰日做咗啲咩咯？ OK，有人講啦，係晚裝啦，晚裝。如果我個劇透係結局我唔滿意，咁得唔得？係咪劇透咗啊？劇透咗，就係我要開第二季啊！咁我定我劇透咗自己輸啊？唔滿意係。咁你有冇輸先？你有冇輸冇輸先？啊咁係我贏都可以唔你滿意㗎嘛？劇透呢樣，不如劇透下你今集係咪壞人啊？我唔會講。總之我懷疑到你到最後咯。好壞啊！即係咁講，但係你已經死咗啦。二水真係好聰明。嚇？係咪小番茄啲 friend 嚟㗎？喂，講真啦，其實我算聰明啦，唔係即係對比起你喺間小番薯入邊聰明㗎。梗係唔係啦。我即係同我係 Rover 入邊係最醒嗰個。大家都係有嗰個嚟個，都講自己係入邊最聰明嗰個。但你冇講喎。我冇講啊，唯一都我冇講。謙虛。我都唔敢講。我哋真係 check 過智商㗎，我排第3啊。喺度 check 智商啊？係啊。你智商幾多啊？唔使講，總之我排咩唔使講？我想知啊。係咪110幾？梗係啦。 1零幾係高啊，定係？總之，係咪雙位數？誒要唔要啊呢個？如果未測過。高過幾？先啦，唔該。咁呢個我哋收咗先。佢智商係要高過。哎呀，總之我排第3你幾多啦。咩講嚟聽下先啦？你智商排第3。唔係啊，我哋7個啊，即咁係邊個第一啊？豬咪第一，第二第2副歌，即係第3就係我。嗱，我唔得你唔似認你個。我唔認話我最肥媽尾1我2咯，唔知啊。最尾係邊個？最尾係邊個？我唔記得咗啊，咁上下。我唔記得咗最尾係邊個啊？咁你係幾多啫？我第3就講咗啦。係1零幾？唔需要睇呢啲數字。我都全部都好低啊！知排名就得㗎啦，知排名就 OK。睇下大家講咩先？米飯豬食老虎。當抽到壞人角色時，大家當下心情會點喎？好開心喎！係我冇抽到過，所以我都唔係好唔清楚。知有冇抽到你有冇抽到過？啱啱出咗咯。仲要辦，仲未出，仲俾要辦。人冤枉㗎呢個。好似我得仔嘅。係咩冤枉㗎？其實抽到嘅時候要係唔想做壞人。可能唔想啊！我覺得做壞人好好玩喎。喂，有人問33張按摩椅喎。我張按摩椅喺屋企而家你專登冇音樂講啲咩啊？你專登抌咗舊嗰張嚟擺落去嘛？係啊，我抌咗張舊 sofa 就迎接張新嘅按摩 sofa，然後好正啦！想要啊！有日坐。超中意啊，超中想意。要啊！唔係我真係想要㗎，但係我屋企擺唔到。其實我都想要。我分一格俾你咯，可以分兩格。佢可以㗎，佢張 sofa 可以一格格砌落去。 OK 喎。我分一格俾你啊！唔哦。按摩㗎，我分俾你，我淨要按摩㗎。都好都好。之後仲有好多獎品㗎，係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好似係因為你嗰個未抽。每集都有，每集都有，每集都有。之後每集都有獎品㗎。大家有個10幾萬㗎。係啊，有10幾萬㗎，犀利。好吸引，差唔多13萬嗰個獎品。真係好吸引。我覺得致富，玩到遊戲致富。我差啲講咗出嚟。我係講咧。我邊有公司肯攞10幾萬出嚟玩遊戲？冇錯，真冇錯。啊，generous 啊！其實想睇軒真真正正做一次壞人，
喂，你要睇翻100%感覺啦，咁樣。你都唔好同人家佢推要睇翻都要我哋做翻先得喎。我台嘅點睇法？你可唔可以重現啊？你覺得？我想問嗰隻100%感覺，你哋係咩關係啊？我哋係我哋係情侶關係咯。但係我同 Luca 錫咗。係。但係啱咪同你情侶關係。所以我係唔使收刀片嘅。係啊，你有期啦。So far 最中意咩 game？最中意邊個 game 啊？多後面嗰啲又唔講得。蘇花特別係頭先今日呢集呢度都幾好玩啊！ 3個 game，咁我中意玩學生嗰個。我都中意玩學生嗰個。我都幾好玩嘅。但係可能睇大家觀眾就唔係睇得好明咯，可能係玩係好玩嘅。不過我哋嗰時都有擔心出街會係點，即係因為有啲複雜，好多嘢都有啲複雜，需要啲時間撈。我哋有啲人冇玩過，其實都玩咗幾次先明白隻 game 係玩緊啲咩，咁所以可能大家真係要睇多2次先會知道玩咩啦。或者多啲上網討論，你哋想睇多啲咩咯？即係譬如即係互動或者係遊戲內容咁樣。係啊，好似仲剪緊啊嘛。仲剪緊，咁所以應該剩翻最後幾集未剪好嘅。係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集氣，話俾大家知，話俾阿心知你哋想睇啲咩啦。冇錯。點解 Jeremy 會送部 PS5 俾 Jason 嘅？有目的問號？拉攏人心係咁㗎啦。可以係語言前輩。梗係啦，呢啲又最容易嗰個人手啊嘛。你幾時拉攏埋剩翻嗰4個啊？每日送一樣。呢個拉攏唔到啊！呢個唔使拉攏，我本身信咗你。係啊，呢個唔使拉。而家呢個只係拉扯冇拉攏。大家會下呢個又唔使，呢個係呢個你出嘢俾我，你出嘢俾我，我好想貼咁得啦，我同 Ivy 一人有一部 PS5 咯。Ivy 有啦，你哋有啦，全部都。咁我要 PS5 Pro 啊！好喎，都下次啊，下次啊。佢送嗰部係普通版嚟㗎。係啊，普通版嚟好似。普通版幾多錢啊？而家3000幾啊？我唔知啊。有咩分別？細啲。你玩落啦。佢可能賣咗。喂，你賣咗啊嘛？你賣玩？唔係真係Jason 賣咗啦！真係冇，真係冇。我發誓，你今晚即刻影下。你要擺個咁樣嘅 pose 影，如果唔係肯定之前影落嘅。係啦，你唔係你一定要做呢個手勢，如果唔係我哋就會覺得你係上網揾人哋啲圖。冇錯。即係你喺個隔離咁樣。係冇錯。聽日先影都唔得，聽日你可能買翻。但係其實 AI 有冇機會可以做到呢張圖？哇！死都唔死佢到。AI 死佢個樣，俾你過啦。開 live play 係。但我純粹覺得佢唔係好中意呢份禮物。唔係，中意正常翻屋企即刻拆啦。唔係，最緊要嗰樣嘢。你有冇玩先？我屋企冇電視啊，我冇 mon 啊，我未玩到住。咁你本身攞部 PS5 翻嚟諗住放嘅？唔係，我就係諗住攞咯。我真係就等幫曬個電視，可能下一集。我就想要。你諗住最尾嗰集可能贏電視咁樣係嘛？如果有朋友有電視多嘅都可以。我哋聽下啲 LG 啊、唔係， Samsung 又唔可以太大部喎。太大部我又玩唔到。LG Smart、細部 Smart 係咪有部咁嘅嘢㗎？你打開下面呢個曲，就過數俾 Jason 買部電視啦。又拉變咗非常就冇，大家唔使擔心，唔使擔心。哦，咁啊，只要叫阿森快啲開第2季，跟住有一集係電視獎勵咯。好。唔該曬，唉，謝謝。有人問你哋食咗幾多次金會員燒肉啊？一次。我哋食咗一次。你係咪自己有食過其他？我自己一個同一堆朋友食咗一次，跟住然之後第一集嗰時我自己又食咗一次，我 send 出嚟個 group 咧，我又食咗一次。你唔係仲食咗佢嗰啲邊爐嗰啲係咪？我就係2次都係邊爐，因為我樓下就有一間係佢哋嘅邊爐。竟然唔係食燒肉，去得有啲遠啊！你嘅 fans 話個按摩椅可唔可以下年拎出嚟抽？哦，好有啲 feel 喎。咦？如果係咁，我想俾錢過嚟喎。你想要咩張 sofa？唔好問。我真係喎，俾一格你。點解啊？我哋抽信用卡啊嘛。咦？俾翻。俾翻啊！多謝 Jeremy。多謝 Jeremy。一講個多謝就唔使俾啦。多謝 Jeremy。多謝 Jeremy。有心買人心啊！收買人心嘅，收買人心啊！聖誕老人唔使俾張單佢啦，唔好俾單佢，咪佢 send 翻出嚟啊！係啊，你袋住得啦。我要簽名，我寫簽名。
睇下你哋繼續傾。信用卡簽名，我可以賣翻張單出去。我會乘10跟住 send 俾你哋。好啊，好啊，成10我會除翻10咁樣俾翻你。除20俾翻佢。都可以。好，我哋嘅。好。睇下先。推出咗個奶片。Jason 間分店幾時開？你開咩分店？哦，餃子啊嘛。唔係啊，咩唔係啊，X 點獎啊，你有冇睇添？佢送咗個牌佢商店嗰個招牌俾我。佢俾人店長呃咗啊！人哋話你買呢樣，我送咗樣嘢俾佢，就咁拆個牌面俾佢。其實佢都幾奸喎，呢個老係闆。間啊！佢係最奸電視都冇嘅，用㗎。佢係成個節目組最奸嘅。真係好奸智商稅啊！因為頭幾集我哋啲色好少啊嘛，所以我哋好謹慎啊嘛。但係佢哋又驚冇道具冇色水，所以就不停咁落搭去，即係氹我哋落搭。我哋點都要買啲嘢。然後我難得有色仔擲到入去道具商店嘅時候，就買咗一個勁冇用嘅道具，跟住就送咗個牌面。我想知個牌面有冇老 Hawk 嘅？梗係冇啦，而家喺邊啊？咁我喺節目組喺道具房喺公司嘅倉喺現場就已經送翻俾 X 店長啦。喂，其實嗰個牌面好預示住你未來可以得到嘅嘢喎，都同你未來得到嘅嘢都幾相關，都幾關事喎，同你未來得到嗰個嘢。死啦！透咯。咩啊？又要提。哦。你知唔知講咩？係啊，其實講緊咩啊？係整定嘅，有時有啲嘢。整定嘅有啲嘢係啊，真係整定嘅。有人問三哥你個無從入手嘅無從最後去咗邊？我都唔知，我直情唔記得有呢樣嘢啊！應該嗰個係我休息時間咧，想去八卦睇下有冇可以出到啲咩貓，跟住就去揾條毛蟲。所以我係冇，唔係道具嚟嘅，純粹係搞笑嘅就嗰個。佢冇俾你嘅。應該冇咯。咁咪冇。我冇用過，你冇見過我用？咁咪冇從入手咯你。我少少懷疑呢個節目咧，呢個節目組係對食字痴迷到一個誇張嘅程度，即係完全冇意思嘅食字，佢講咗佢就要剪落去。咁如果對比起你嗰啲食字咧，即係呢個差別，我只能夠再一次澄清，係節目入面所有食字都與我無關。唔係間唔中有關。但可能冇剪出街。但係我哋再下一集嘅嘢，下一個 game 你好多食字喎。係咩？下一個 game 係。我哋就記得咯。係咪下一個 game？坐喺度傳嚟傳去嗰個就係唔記得咗啦。反正就係你有一日好高攻嘅。哦，係啊！有一日我飲咗2杯齋啡咧，夜晚咧記唔記得啊？2杯齋啡啫。跟住咪就下一個 game 咯。我個車，下一個係車。車咯。唔係咩？唔係最高峰係有公仔嗰度。哦。咦呀！係啊，咦啊！大家都唔知我啲嘢唔講，好煩啊！開呢個 live 係唔知做乜嘅。唱歌算啦，我哋。其實好好玩，其實隻 game 都好好玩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係好玩。每一隻 game 我都係覺得係分。好玩，但係要好多時間消化。係。有時好多時候我哋開始咗玩咧，都未必明晒啲規矩，係試住玩嘅。係。所以有時家庭觀眾唔理解個遊戲，我都絕對明白你哋唔理解，因為我哋玩緊都未必理解。係啊。咁下一季可以玩啲咩咧？佢嗰答嘅係啊，有冇聽你個答嘅？得佢咁咋？理解冇嘢，唔使你講，唔使你講。唔準玻璃澳門人。嗰條片應該仲未出嗰條嘅。片未見。咩又唔咩啊？嗰條宣我哋宣誓你覺得唔係？咦係喎！我哋有一條片係宣誓話，其中一條話唔準 bully 澳門人，互相親相愛。係類似嗰啲咁嘅煲年嘢咗喎已經。所以有人話佢冇講到嘅嗰類嘢。我冇講。唔係我本身但係唔知唔會佢 bully 播出嚟咯，我哋都冇 bully Jason 啦。冇啊，Jason。冇。多數俾人 bully 嗰啲冇俾人 bully 我啊！叫我 bully 我，係我自己冚親啊！係要你打我，即係多數都係咁嘅。但係我哋一開始係的確有擔心，我哋好似真係好 bully 佢嘅。惡得滯咁樣。你咯，仲要道歉你。咩道歉？我係道歉。唔係因為係玩遊戲好激動咯。其實嗰個 game 真係好好玩。嗰日咧，其實節目組咧係預咗半個鐘俾我哋玩嘅。我哋學生嗰個 game 啦，結果我哋玩咗2個鐘。係啊。佢預我哋半個鐘
搞掂啦咁樣。但嗰個 game 其實 suppose 應該好快玩完，係我哋自己玩咁耐。因為我哋搞咁耐，我哋講好多嘢。因為拍成多次。係咁圈我哋㗎，即係而家見到嗰啲畫面係圈住講。所以佢本身都冇諗住剪咁多喎。可能係佢哋其實應該失晒預算嗰啲。點解咁多人問主題曲幾時出嘅？呢啲咁無聊嘅獎勵我哋梗係唔會要啦。係啊，如果唯一有主題曲嘅可能性就係你個願望啊。係咯。所以冇俾佢贏啦，太渣啊！依而家都冇主題曲，真係冇咯，咪真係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有少少劇透咗係。係啊。喂，但係你諗下而家得咁短時間播埋主題曲，其實你又少咗啲內容播出街。其實都係即係就算有都唔應該播。我主題曲好講多兩句好過啦，嗬。都係喺 IG 出咯，又係 IG 出。派台咯，超級見到我哋啊！如果課大家最有用嘅，應該就係食黃牛㗎啦。有冇播我哋啲願望出嚟㗎？有有晒。我都係想去跟三三去澳洲。你係咪講去澳洲啊？係，好似冇錢，我係想要我個願望係想要澳洲來回機票。有錢。有講澳洲嚟，我係啊，你有講。但係你中段應承我哋，如果中咗，你係帶我哋去㗎嘛？係啊，所以我哋下個禮拜就飛㗎。冇錯。我都一人嚟㗎。其實我哋而家喺澳洲。早有預，你幾嗰啲咁早有預望，我啱喺澳洲翻嚟，幫你睇晒有咩好食。多謝你，我哋再去多次。有間粉嘅都未？澳洲啲粉好出名喎。係。我又喺澳洲食過粉。好似最出名嘅粉喺澳洲同埋法國。法國好多，因為法國好多法國同越南嘅 friend 嚟㗎。我聽過呢兩個地方。我發覺你都幾識食㗎。未去過。又點夠你？佢食字喎，聽唔聽到？係識食。聽到。唔係啊！我發覺你都幾識食，你搞錯啊！你搞錯。佢講完之後好尷尬，冇人理佢啊！佢好尷啊！佢大家就係高分嘅食字。So funny。多謝 so funny。數分。即刻整一個係咪？即刻整一個。OK。黐線。靜咗已經。即係冇主題曲想聽片尾曲。片尾曲啊？片尾曲佢都冇。播埋片尾曲又再少多2分鐘，大家又睇少2分鐘。我呢個節目都開10分鐘。直情可能之後連你介紹都冇，大家上 IG 睇啦。咁搞下而家戲院上㗎啦。哇！中一集。特別版、劇場版都幾正。其實我哋一路拍已經一路講話，我哋後面互動嗰啲可以單獨剪一個綜藝出嚟。真啊！我哋好多廢話。即係其實我哋已經傾咗37分鐘啦。嚇咩？係喎。播咁耐㗎？未好似我哋拍嘢咁咯。你都噏咗好多啦已經。我哋講多幾耐好啊？講多一陣咯，其實大概聽日點解我哋睇到？係咯。開咗幾耐？去到咩？45分咯。因為而家11點37分。開到45分咯。好。係啦，因為聽日有2位朋友要翻工。係啦。翻工。我想講翻學先，因為咁早。你翻工好被逼嘅。翻工。咁我哋其他朋友就會一齊繼續玩。有冇啊？有啊。唔知你話有冇？你話有冇？阿森話：各位 Dicers，一人講一句用識字嚟食字嘅節目。哇！點啊？個節目完咗，你仲要逼我哋做呢啲嘢？威手喎！識字頭上100刀。哦。好似唔係食緊字喎，呢度冇乜食過啲咩啊？食都有啊，識嘅。頭先我咪有刀咯。係咯。哦。我喺 Fresh 出咗一個，你哋應該未睇到嘅。咩啊？我話有不良嗜好唔緊要。我答搶答。有不良嗜好唔緊要，最緊要識界。啊！咁即係你點啊？即係你食好似有啲藥添，仲爭住答添。我戒。我哋又真係聽阿森話喺度識字喎，幾乖㗎啦我哋。咩識啊？有冇啲人啲識到大家好開心。有冇啲可以新年用嗰啲啊？個識字。新年星相即係賀年嗰啲咧。但我諗到胡子龍有一個。咩啊？胡子龍未即係食咗我粒色嘅，都係要性教咯，食色性也。You make me sick。你識嘢，真係要搞到呢個 live 咁尷尬咧！我哋阿森講咩提議啊？
不如阿森講一個。阿森你自己講一句不如。阿森冇講喎，佢話識字頭上一拍都 OK 喎。阿森好。我覺得你要肯定有掌聲先好打出嚟。我識聖友，佢而家開始，識你個聖。佢而家開始。諗緊啦，腦筋急轉彎。點解仲食緊嘢？佢咪 quit 咗？你好多人會停㗎。因為人柱嚟㗎嘛。但佢食緊飲嗰啲嘢喎，最睇過去演唱會一路跳一路食。咩咩？睇嗰條片咩啊？咩啊？我好似唔知你講嘢真定假。你仲玩緊 game 咁？佢講咗啦。耶 Dyson 請假係咩？要識 live。live 識 sorry。喂，阿哥，對唔住，我睇錯字。我呢字係細嘅，呢字係細。識 live。 OK。大 Sir 請假。好似咦？我哋陣間收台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講識呢課。識機。幾好。識 live，識 live。咁識 live 正式。我正式識啦。正式識 live。會唔會太多？誒，咁我哋 Dyson 嘅 fans 係咪可以叫做識迷迷啊？ I'm not sure。我唔識啦，識唔識啊？哦，識粉識。識。我哋之前觸電嗰啲 fans 叫澱粉。我幾好笑啊！係啊，幾好幾好。識迷迷，其實識迷迷諗諗下幾好喎。點解啊？迷啊！嗰個真係識見呢個字喎，迷喎。好似其實係 EQ 嘅。係嘛？識迷迷，我哋識迷迷。跟住會有一個。識迷望住你。呀，同埋識迷迷識迷迷寫出嚟係有個米米喺度㗎。哦。跟住個艇仔係嗰啲字嘅3字咁，拉攏兩個。咁都有啲假個艇面上面有個耳水嘅耳字，差唔多啦。係啦，跟住翻澳門要搭船啊嘛。係。咁所以就。我知個艇仔邊。我個艇係可能係交通工具，所以都關車事。係車關咯。咁木木咧拉埋佢喎。佢就我就係識個艇真係要用木做嘅。唔係一個米字咪個木字咯。即係冇咗個米字咪個木。係喎，除咗米字，同時都係個林字咯。係咯。識迷迷。阿森話：你哋嘅事情就係識的事情。咩叫識的事情？識識的事情喎，識即係唔好諗識的事情喎。啊係啊係啊。識的事情。阿森。哦。唉，要俾人問點解嗰啲咧？介紹者。嗱，但係我覺得得唔得啦？算啦，唔好喺度澄清啦。你澄清啦。嚟先。啊，算啦，冇。有單嘢我想講嘅，但係講啊！咩啊？你有心結啊？你有冇心結？我覺得可以解釋一下嘅，又唔係好多人講，但係有人咁講，我就覺得可以解釋下。即係第一集咧，未有一個黃色嘅笑話出咗嚟嘅。乜嘢啊？係咪？佢個盾好硬。哦。咁因為嗰件事咧，其實我都見到有啲人討論嘅，話唔喜歡咁樣，點解咁樣講啊咁樣。但係其實因為嗰個情景咧係，首先 Ivy 佢冇心地講咗出嚟啦，即係全場靜咗，好尷尬啦。跟住我哋打完場啦，然後我記得我哋喺牛角度，我哋第一次6個人食飯嘅時候，我哋係好認真咁問 Ivy，你記唔記得？我記得。Ivy 啊，其實你係咪專登開㗎嗰啲黃？因為佢間唔中都會唔小心講嗰啲，我哋覺得係黃腔㗎，仲要唔係1次2次，係3、4次。所以就咁樣發生咯。但係其實大家都冇惡意咯，我哋亦都冇咁老土，覺得講呢啲就係先係好笑。拍綜藝都係亂噏，即係都係覺得好笑就攞，係啊。同埋放心啦，我哋呢6個係會成日檢討大家有冇黑 feeling 嘅，尤其是係咁 battle，所以係唔使擔心你係偶像，佢哋應該都幾開心嘅，玩得。Yeah，啲人頭先見到有一個叫識粉啊，識粉，即係識粉，識粉都幾 Q 喎，其實識粉又 OK 喎，即係好似識迷迷識粉，識迷迷，但係好似再 Q 啲咯，識粉，識迷係咯，識粉，識粉就好似好正路咁，但係又識嗰字。冇諗過戒字啊？戒太難啦，戒粉，戒好似有啲戒真係好難，戒係食唔到字喎，原來戒戒字。因為戒本身冇同音字啊，識有好多同音字。係真。戒
解就唔喂，你唔好成日啲中文字，泊車又泊車，夾硬啲中文字攞過去。拍哥，拍嘢，解。我見到解。但最後1分鐘啦。完全係對啲音好唔敏感嘅一個人，求其噏。好啦，咁我哋證明識界界，識咪識界界，識界全部都要疊字啊！而家識咪係我哋嘅 fans 名。識係咪識粉？我哋識識到帶邊個啊？識埋埋啦，識埋埋。哦，大家揀啊，係嘛？大大家咯，大家揀，搞個投票咯，大家。自己 identify 啦。識埋埋真係好 Q 喎。係咯，識埋咪。識埋唔係幾得意嘅呢個。識㗎。倒數1分鐘識 lift，夠鐘喎。識 live。識嘢啊！係都要講啊，想識做。我想問我哋節目係10集定15集？仲有2個禮拜。 2個禮拜。下個禮拜使唔使見到我哋？或者佢冇得唔上㗎嘛？唔係，即係 live。哦，有嘢到先得㗎。揾到地方先，公司有冇地方俾我哋可以一齊睇？我唔想再食咁多嘢，好飽。嚇！頭先你都有幫啦，仲食緊喎。你可以選擇唔食㗎喎。有冇意思啊？係啊，即係咁講咯。有嘅。睇下啦，約到我哋就約咯。好啊。約唔到我哋就可能最尾個集點都約啲。好啊。好，我哋約埋製作咗一齊食餐飯咯。好啊，咁呢個出希望係啦，公數喎。出公數喎。真啊！等我希望有啊！咁就唔使 Jeremy 好似今次咁請啦。我出動啊！係咪？我哋而家講聲多謝 Jeremy 就唔使俾錢係。好啦，嚟1、2、3，多謝 Jeremy，多謝啊！多謝。拜拜。拜拜。